大家好，我嚟咗 Brisbane 嘅 Chapel Hill 啊！呢度呢有一個新樓盤，大家睇睇嗰度 House and Land 新派嘅 House and Land Project， 叫做 Woodlands Residence， 地址呢係70 Fleming Road Chapel Hill。大家睇下喺隻門口嗰度呢，嗰個方向呢就係巴士站啦。嗰個巴士站呢好方便嘅喎，坐5分鐘呢去到 Canmore Village， 嗰度有超市啦，亦都有好多餐廳。而另外一邊呢，仲有個巴士站嘅喎，喺 Woodlands 嗰度呢，行3分鐘呢條直路呢，我指住嗰個地方就係㗎啦。嗱，嗰度個巴士站呢，如果你想去大型嘅 shopping mall Indooroopilly Shopping Centre 嘅話呢，坐巴士15分鐘嘅啫。而且大家要記住啊，而家只不過係5毫子咋，5毫子抵過你自己揸車。揸車呢都係5分鐘嘅啫，就可以去到 Indooroopilly Shopping Centre 㗎啦。而且啱啱嗰個巴士站呢，你小朋友係讀 UQ 嘅話呢，就方便啦，因為你坐12分鐘巴士呢，就可以去到 UQ 返學㗎啦。住喺呢度呢，去市中心都相當方便嘅喎，揸車18分鐘就可以去到市中心上班㗎啦。Woodlands Residence 呢，今年年尾呢就會收樓㗎啦，總共17間。嗱，落成咗呢就係咁嘅樣㗎啦，雙層3間房，2.5個浴室，有3個座廁，2個沖涼嘅地方，同埋雙車位。呢個地區呢叫 Chapel Hill， 喺 Brisbane 嚟講呢係一個 high class 嘅地區嚟㗎，住嘅人呢都有返咁上下嘅。呢度就係 Woodlands Residence 啦，總共17間獨立屋。嗱，起到差唔多㗎啦，今年年尾就可以收樓。佢全部都係雙層設計嘅，有自己嘅獨立花園。咁我哋嚟咗10號屋度睇啦，今年年尾就可以收樓㗎啦。嗱，帶大家去睇下佢個大門先。咁如果出去 shopping 呢，你入屋呢就喺呢個側邊門嗰度㗎啦。如果我哋揸車嘅話呢，就喺 garage 直接入去咯。咁帶大家睇下佢嘅 garage 先，都好大啊！嗱，有雙車庫嘅 garage 啦，就係呢個位啦。咁通常喺澳洲咧，大家都中意揸大車嘅。咁我哋買咗嘢咧，停咗車之後咧，就喺呢個位置直接入屋啦。我哋除鞋先。哇，個 Island Bench 好大個啊！我哋入嚟睇睇先。嗱，大家睇下佢嘅 Island Bench 幾長？我哋度一度先。嗱 ，Betty 都5尺4寸高㗎，睇下，哇，好長啊！我2個人㗎啦，幾勁！嗱，呢度就放雪櫃啦。佢係用電爐嘅，而且咧，佢個樓底有2.7米高㗎。House and Land 當然有自己嘅私家花園啦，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其實咧，而家興啲花園咧唔好太大啦，因為咧澳洲嘅 land tax 土地稅都幾貴㗎。咁所以咧，大家都中意比較細小自己嘅私人花園嘅，到時就可以喺度 BBQ 啦。睇下幾寬敞。Betty 咧發覺依家澳洲嘅 design 咧真係仔細咗好多。大家睇下佢呢個大門嘅位置啊，佢呢度咧開咗一啲扇窗嘅，咁你咪好通風咯。而且咧喺地下咧有一個洗手間嘅。咁如果家庭主婦煮下餸咧，
人有3急就可以去洗手間啦，幾大喎佢個廁所。跟住我哋去樓上啦。嗱，今次嘅樓梯咧係全部木嘅，扶手喺左手邊。但你哋上去睇下，一上到嚟2樓嘅地方咧，我哋首先會見到有一個 study nook， 有一個書台嘅位置啦。咁呢度可以放好多部電腦喎。同埋咧，2樓咧有個第2客廳 second living room， 就係入嚟呢個位啦。呢個位就係 second living room。咁佢嗰啲電視位咧，全部都整好噶啦，都幾大喎。喺2樓咧，總共就有3間房。我哋首先入嚟主人套房 master bedroom 先。哇，佢啲窗都好大噶喎，有對流窗。跟住咧，當然有 Betty 最喜歡嘅 walk-in wardrobe 啦。我哋入嚟睇睇，左右兩邊有好多收納嘅空間。而且咧，房間都有吊扇嘅喎。我哋影個吊扇俾大家睇下。嗱，你嘅衣物啊、垃圾嘢就放喺呢度啦。跟住直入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。哇！呢個浴缸幾靚喎！洗手間咧可以浸浴啦，亦都可以花灑。整好晒嘅時候咧，就會好靚仔噶啦。亦都有個雙嘅星盤，2個星盤。咁喺第2客廳直接入嚟咧，左手邊我哋就有個客廁啦。客廁咧係沖花灑嘅。而佢嘅右手邊咧就有個 laundry room， 咁到時洗衣機咧就係放呢度噶啦。另外2間睡房咧就喺隔離嘅，我好中意佢啲睡房啊，全部都有對流窗，所以咧非常涼爽。當然咧一定有入牆衣櫃啦。全部房間都有吊扇嘅。隔離最後一間睡房啦，總共係3個睡房、2個浴室、3個座廁、2個車位。Woodlands Residence 係一個獨立屋嘅項目，今年年尾就可以收樓㗎啦。頭先咧唔記得同大家講 Chapel Hill 咧有一個相當優勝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嘅 catchment area 啦。佢嘅名校網咧喺 Brisbane 係好出名㗎。佢嘅小學咧係 Chapel Hill State School， 100名以內咧排名23。而佢嘅中學咧仲威啊，叫做 Canmore State High， 100名以內咧係排第10嘅。嗱，大家唔好以為都唔係排1，唔係排2喎。喺澳洲咧係好多學校，你排到100名以內咧，就算排99咧，都好威水㗎啦。Betty 會不斷分享澳洲物業同埋生活嘅資訊，歡迎大家點讚、訂閱、撳返個鐘仔。當有新影片發布，你會最先收到通知㗎。請大家同時 follow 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 Betty 澳洲有趣分。